有冇試過心口易住，以為自己心臟病發，結果睇醫生檢查完，醫生話你心臟完全冇問題，但仲係會時不時心口易悶，令你好唔舒服。呢種情況，中醫認為同痰蒙胸竅有關。換言之，要解決呢類嘅不適，最主要嘅治法係要處理痰阻呢個病因。如果你好容易心口易悶啦，記住以下3個重點。第一，要戒甜同埋奶類食物，包括果汁、超甜嘅飲品、糖果同埋甜品。第二，唔好再食黏稠度高嘅食物，包括忌廉、芝士蛋糕、榴蓮同埋濃稠嘅芡汁等。第三，可多食幫助理氣化痰嘅食物，例如陳皮、佛手柑、柚子皮或者生薑等嘅。做到以上3點，相信你胸悶嘅情況已經會漸漸減少。如果情況有改善，但胸悶問題仍然時不時困擾你，咁就記得早啲睇中醫，醫師可以處方針對痰蒙胸竅嘅中藥，幫你改善體質，根治心口易悶嘅情況。